我哋咧就係網上傾咗一排嘅，咁就覺得咧，即係嚟到我都覺得好專業咯，同埋好快，好我快速。哋早期喺 WhatsApp 溝通先嘅，係啊係啊，都冇見面嘅。一見面咧，我哋要喺 KFC 見嘅咋。跟住咧，你又左問右問咁喎，咁我都係照答啦，因為做咗咁耐，咩都要答人哋先噶嘛。我唔答你，你又點會知道個情況，知道點申請咧？係咪？同你嘅傾嘅過程中咧，我就覺得你哋咧好快速，即係好簡潔，同埋好清楚俾我即係知道要做啲乜嘢。但係因為呢個係一個好長嘅過程啊嘛，可能去到一年或者2年，係啊，都幾複雜嘅。我都覺得，因為我有工廠啦，有工廠有工程師啦，又有模具啦，即係呢個係你嘅申請項目啊嘛，請人係啦，啊，跟住咧，我仲記得你開舞啦，係啊係啊，同埋要參加展覽會，係3樣嘢，好似仲租咗個地方喎，即係銷售到生產都一條龍自己做晒。係嘅，係啊，不過都係內地銷售啊。咁總共係申請咗2次嘅。我記得你問過我，喂，如果有好多機器設備點算咧？應該得我同你講話係要分開申請。